2026年啦，我相信好多人都有用 AI。冇錯 ，AI 的確係好方便，但係如果好似佢咁樣用 AI 又有冇問題呢？我哋一齊嚟睇下呢位 Nana，Threads 嘅大網紅，眼利嘅朋友呢，就已經知我想講啲咩㗎啦。冇錯，佢啲相全部都係由 AI gen 出嚟嘅。先唔好話 Gemini 同埋 ChatGPT 咧都話係 AI。I ain't gonna lie bro，我第一眼望落去呢，就已經係勁 AI。喂，唔好冤枉人哋用 AI 喎，咁樣冇問題。咁啊，我今日就教大家用一招最基本嘅一招去辨認對方有冇用 AI，就係睇下佢有冇拍過片啊。如果冇嘅話呢，咁唔使問啦，9成9都係 AI。噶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嘅主角 Nana 佢係有拍過片嘅，咁我哋一齊睇下佢條片。如果你問我嘅話呢，我就覺得啲動作呢係有少少生硬嘅，咁但係我哋唔可以就憑呢一段片就話對方係 AI 嚟噶嘛，咁但係呢一段片係佢成個 IG 唯一嘅一段 reels 嚟嘅，咁佢都有講過點解呢自己唔拍多啲 reels 嘅，咁嘅原因我哋陣間會講。通常呢啲 AI 假女人呢都有一個人設，有一個人物設定嘅，咁人物設定呢，就係可能佢用一啲性格啊，用一啲背景啊去創咗個形象出嚟 ，OK， 咁啊例如蝙蝠俠就係葛咸城嘅億萬富翁 ，OK， 混血肥仔嘅人設就係出軌打老婆 ，OK。而 Nana 嘅人設咧就係日籍港人，冇錯，香港人又贏。咁啊，我唔知點解咧咁多香港人咧中意整啲 AI 假 account 去呃錢嘅。點解我會話佢呃錢呢？咁我哋可以睇翻佢之前嘅一個 highlight。咁啊，佢已經 delete 咗噶啦。啊，估唔到我有 backup 咧，哈哈哈！網友叫我弄的，真的會有人用嗎？有網友就叫佢整咗個 Buy Me a Coffee。咁其實咧就同 Patreon 啊或者 OnlyFans 係差唔多嘅，都係你每個月俾錢去解咗一啲特別嘅內容。第一日開咧就已經有人課咗金啦。咁之後就係一啲打格仔嘅相啦。跟住佢就話太多人咧都有呢個貼圖。咁我唔知呢個貼圖係咩啦？係咪 Line 嗰啲 sticker 嗰啲嘢啦？呢個我就唔清楚啦。咁啊，關於貼圖咧，佢就話已經賣咗10份啦。咁就會用呢一筆錢咁啊請人做一啲好啲嘅貼圖。佢就話咧會將所有嘅收益咧都用喺呢啲貼圖同埋設計上面啦。大概咧就係呢個10萬 yen。首先我唔知咩貼圖嘅設計咧用到5000蚊咁多。第二就係如果你要講一個價錢出嚟嘅話咧，就應該將個貨幣擺喺前面，數字擺喺後面嘅。我唔知，可能日籍港人受到嘅教育咧，同我受到嘅教育咧係有唔同嘅。Who knows？ 多謝 Bobby 7734，多謝 Raymond Wong。哦，呢啲唔係我嘅會員嚟嘅，呢啲係佢嘅會員嚟㗎。其實我係想呢啲人咧睇到我呢一條片嘅，即係如果你睇晒成條片，你覺得哦冇問題，我就係要俾錢支持呢一個人用 AI 去整圖，咁 OK fine OK。你嘅錢你點用係咪先？我估唔到嘅係咪？但係我只可以話你係一個戇仔咯。其實就已經有唔少人出過 po 去話佢係 AI。咁究竟佢係點樣去回應呢一類型嘅質疑呢？佢就話佢自己啲相呢係會俾人 detect 咗做 AI 嘅，因為佢有 P 圖。不過我都唔知佢一時呢又話係 Google 嘅 Pixel 手機 P 圖，一時呢又話用 AI 工具去調整角度咁樣。而佢要用呢啲 AI 工具要 P 圖嘅原因係佢曾經俾人跟蹤 ，OK， 曾經俾人入屋偷過衫褲。佢話我遇到嗰個直頭係入埋屋企，粗口內容括弧真嬲。屌佢老，偷我衫褲，好彩我唔喺屋企，仲要係幾次。日本嘅做法係出告誡書，用腳諗都知冇用，所以我都係搬屋冇耐，所以基本上我嘅相咧都有處理嘅。哇，咁慘俾人跟蹤入屋，咁你一定好注重自己私隱啊！安全最重要，唔會啊，唔好意思令你諗起啲唔舒服嘅回憶。我係覺得你好靚，好靚女，靚到好似唔係真咁。我會做個好呢呢。所以我唔介意人哋話我係 AI， 唔好嘈交就得啦。OK， 咁我哋繼續講呢個 AI Nana，Let's go。根據佢嘅講法呢，就係甚至乎就咁影個地下呢，都有人知道佢喺邊度。咁啊，我覺得似乎係有啲誇張。OK， 我唔知真定假，因為畢竟唔係所有人都係 Lemon 老師。個坑渠兩邊有山，加埋呢個牌坊，其實應該已經估到係 set 嚟邊度。我會話呢一個係我聽過最合理嘅一個原因去唔拍片去 P 圖，但同時亦都係我聽過最嘔心嘅一個藉口。OK， 即係佢利用大家嘅同情心，利用大家對於女性安全嘅一個擔憂去做呢一個擋箭牌。我唔係要 blame the victim， 但係實在有太多可疑嘅地方。即係如果你想自證自己唔係一個 AI 嘅話，咁你大可以錄音啊，你大可以直播啊，呢啲都係而家 AI 技術暫時未做到嘅一樣嘢嚟嘅。如果佢唔用呢啲咁簡單嘅方法去自證嘅話，咁我諗答案亦都呼之欲出啦。如果呢一個 Nana 真係俾人跟蹤過，俾人爆竊 whatever，OK， 我會道歉。但係如果呢一個係你為咗掩飾而家 AI 嘅技術缺陷而作出嚟嘅故事嘅話，Go fuck yourself，OK？Go
Go fuck yourself。點解會有咁多人分唔清究竟佢係真人定係 AI 呢？因為佢好大機會唔係隨機生成嘅，有一個固定嘅模型，有一個 template，再去生成一啲唔同嘅動作啊、唔同嘅場景咁樣。我喺 Threads 度咧就見到有個 post 就話咧 Nana 咧就好大機會咧係用咗呢一個人嘅樣嚟做一個 template 嘅。咁我會擺啲相喺度啦，等大家 compare 下。如果你問我似唔似嘅話，我而家答你唔到，因為我有啲面盲，加上我又真係唔係好熟呢啲 AI 嘅嘢，畢竟我又唔係小玉。最令我頂唔順嘅咧就係呢個 Nana 咧，就成日喺啲女仔嘅 po 下邊咧有一啲性騷擾嘅留言。你可以讚佢嘅髮型，你可以讚佢化妝，你可以讚佢嘅 outfit，OK，甚至乎可以讚佢啲手指甲、腳趾甲嗰啲顏色，OK，whatever，OK。但係你就偏偏淨係集中喺人哋某一個身體部分上面。呢一個行為係無論我覺得你背後係一個男係一個女咧，都係十分之嘔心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啦，OK。如果以上嘅嘢你都覺得冇問題，OK，冇所謂咁樣，咁你一定要聽埋我之後落嚟講嘅嘢。呢個唔單止係一個誠信嘅問題 ，Imagine 呢個 Nana 用佢嘅影響力去接廣告，接一啲化妝品，接一啲減肥，接一啲理財嘅廣告。但係萬一出咗事呢？萬一你用完敏感，萬一你俾人呃錢，咁個責任係邊個負呢？平時啲 KOL 出事，咁我哋都叫做可以追究啊，即係嚟 GFFT 嚟新啲哥哥 ，OK， 起碼有佢嘅樣喺度，我哋可以驗上佢，我哋可以追究，係咪先？但係呢一個 Nana 背後究竟係一個咩人？我哋冇人知，佢可以隨時消失，改個人設，改個名，再翻嚟呃個錢，即係呢個先係我覺得呢啲 account 最大嘅問題咯。大家覺得用 AI 咁樣去經營社交媒體又有冇問題呢？歡迎留言討論一下。如果中意呢一類型嘅影片，唔記得撳個 like。咁啊，如果你唔想你個 friend、你身邊嘅人俾人呃，咁就記得 share 埋出去啦。咁啊，我哋下條片見 ，Nothing but love，peace。